好肚餓，唔好諗啊，食啦！肚餓係瞓唔到覺㗎。Hi Fiona， 其實呢個係晚餐，早晨啦。係啱啱做完 gym 偷食嘢，咁咪啱咯。做完 gym 係要食嘢嘅喎。佢呢個其實唔係好辣咯，我覺得啦。如果你比起普通辛辣麵嘅話，佢應該差不多。我有嘢食，係我而家先食到夜晚啊！因為今朝我平時唔食早餐嘅，通常都因為我好遲先起身。不過我今朝返工，跟住之後咧，返完工之後就食咗個晏晝，即係通常都係2點左右放飯㗎嘛。跟住2點幾嗰陣食咗我嘅第一餐，跟住之後啱啱去咗 training，就 training 前食咗少嘢，食咗4粒小丸子，章魚小丸子，跟住就到依家。Ernie， 好耐冇見啦！翻食佢。你放心啦，我通常咧呢一餐會食得最多。呢一餐咧會有一個麵啦，跟住之後睇下屋企有冇嘢食，有嘅話我會煮嚟食，跟住再加多個甜品。你啱啱係咪見到悠悠啊？有。今日係咪因為星期5，所以大家都唔使瞓覺？我知聽日大家唔使返學，就應該唔使咁早瞓，定係要補課？應該考完試啦，係嘛？我見好似好多人都係差唔多時間考完試。星期日見，星期日嚟啊！我哋星期日唔係跳舞喎，今次。期唔期待先？係要返工啊？定返學啊？食緊呢個，好好食嗰個。我要返工，要去中華。有咩劇頭啊？唱歌咯，估下我哋唱咩歌？係咪啊？考完試啦，大家考完試啦，我都出咗 grade。衰啊！咩禮物？睇下先啊！冇錯，星期日係會睇到我哋唱歌。我係準備咗半個鐘嘅 medley，因為我哋會唱足半個鐘㗎。因為我哋今日就係去咗排練。要食嘢啊？唔可以唔食嘢啊！快啲食嘢啊！瘦咗啊！快啲食啊！其實呢個皆大歡喜咧係喺邊度傳出嚟㗎？我哋冇講過要唱皆大歡喜喎。好似係咩啊 ？Cindy 講嘅 ，Cindy 冇講過喎。冇錯啊，唱咗咁耐，主接你啊，俾人捉到啦！真係做緊 gym 食團哥，暫時未做緊 gym，唔係啊，做 gym 都要食嘢㗎，食多啲蛋白質咪得。係增肌啊？辣唔辣？我覺得還好，唔係好辣，係舒服㗎辣。咩啊？啱啱
先翻嚟屋企，因為係我咁晚生。但係咧，其實我都慣咗夜晚唔食嘢係瞓唔着噶咯。你哋唔會嘅咩？即係夜晚咧瞓之前咧好想食嘢。25隻恐龍去餐，就係我會唔會跳十字步？我唔新年考慮下，有啲咩喜慶嘅事我考慮下跳。燒嘢 best friend 係啊，我唔知點解近期咧，我 YouTube 咧開始彈啲以前溏心風暴嗰啲片俾我睇，跟住所以我近期又係咁翻煲緊溏心風暴，但係冇認真睇咯，即係佢唔係連續咁樣睇，可能係一集幾分鐘咁樣，跟住睇完之後又睇下一段短片，所以其實係唔連貫。宵夜係 best friend 係真㗎，啱啱收工而家翻嚟食嘢，係咯，我都差唔多，其實我都當我自己啱啱收工。多謝你啊，星期日加油！食宵夜啦，快啲啊！六星戰隊係咩嚟㗎？六星戰隊，唔係喎，你係講緊韓國嗰個？我哋韓國女團，佢哋喺度討論緊，點解轉咗 filter 嘅？唔想要呢個 filter。我個 filter 係好似係呢個，係呢個。我唔知係一定二嘅，其實總之就係一路咁睇咯。好似係二，好彩呢度最後一張卡。哦，原來係你合唱 K 小魚仙。其實唱 K 小魚仙我冇印象有冇廣東話版㗎，因為我唔知點解通常上網睇片咧都係普通話版咯，即係台灣播嘅嗰個 version。咁夜瞓覺，我慣咗夜晚好夜先瞓。我夜貓嚟嘅，黑尾襟著，我一定會掛喺個袋度。我知你哋講咩啦。如果六星戰隊我哋有交流㗎嘛？你覺得佢哋會唔會影呢個 pose 啊？我就唔會嘅。Coffee。我應該係第二季啊，溏心風暴。好食。星期日。講呢啲，仲有排啊！我唱歌。因為大合唱應該唔會特別聽到邊個把聲，因為我哋一齊唱，我哋齊唱得好聽嘅。小翠一齊影戰隊，你哋都冇叫我。Hello，小學生去活動會唔會有啲明顯？咩嚟㗎？好邪惡，我都想食嘢食啦，快啲食啦！雖然我知你啱飲完中藥，瞓覺前睇我 live 一定瞓得着，得㗎。之前我開 live 嗰陣，啲人話我似電台 DJ，因為講嘢好沉，好好食啊！呢個真係推薦俾大家。哎呀，夜瞓小卓有冇咩朵？咁咩叫咩朵？戰隊好啊，咁夜先食飯呀。聖詩，其實我唔係好識唱聖詩，我就係識唱聖誕嗰啲咯。聖誕嗰啲近屆聖詩啊，好少睇。會唔會記得你？希望記得。記住過嚟同我相認啊！嗰個咩啊？其實我有少少唔係好記得以前嗰個溏心風暴嗰個劇情，因為咧我而家睇翻咧，同我以前睇咧嗰個印象係有少少唔同嘅咯。我嗰陣仲喺度諗緊咧，河媽好慘啦，跟住之後咧好想河媽同翻阿祖爸一齊啊，跟住我而家睇咧就會覺得，點解要跟住佢？點解好多個點解咯？我個腦入邊會有少少
點解要咁樣做？咁樣嗰啲。聽下先，咁快聖誕，我想快啲聖誕啊！我好中意聖誕，食緊6隻蛋啊，6隻蛋都好食啊，係咪？或者食雞胸、三文魚之類嗰啲，會唔會冇時間返 cafe？都唔會嘅，時間其實冇撞嘅，反而係咧，我想返多啲 cafe，但係冇乜更咯。因為我哋通常都係夜晚先至活動啊嘛，夜晚先至練舞練歌，所以朝早啲時間我就可以返工。大家有冇工推薦？星期日大嗌黑尾我唔認，我會啊。你係咪真係大嗌先？你係嗌我就認噶啦。放假染頭髮有冇推薦嘅髮色？我覺得其實因為我染過好多色嘅，我有染過粉紅色啦，又染過紫色啦，又染過藍色啦，又染過金色，又染過都係呢啲灰色都有。跟住我自己係覺得深色最好睇，奶茶嗰啲色最好睇。我唔建議漂咯，如果你係仲返緊中學，因為咧你就算漂完之後啦，你返學染返黑色之後咧會甩色咯。因為我以前就係咁啦。1、2季嘅內容打亂咗咋，係咩？戰隊最多可以幾多人？點解又轉咗 filter 嘅？我哋戰隊咧，戰隊唔知㗎。嗱，我哋戰隊7個，係咪返緊工㗎啦？唔係，我今年 grad，唔係啦，都有返工嘅 part time 嗰啲計唔計啊？河媽係第2，河媽係第2，咩意思啊？第2季啊？呢啲係咪啊？就發生日，我記得啊，你今日同我講㗎嘛？仲要對住個經理，唔係啊，我已經轉咗工啦。我唔係嗰間 cafe 啊，我轉咗另外一間。嗰個經理唔知依家點咧，都唔得閒理佢。零碳水減肥啊，真係？咁你要入生酮噶咯噃？你嘅身體負唔負荷到啊？其實生酮係減得好快嘅，但係咧都反彈得好快，所以我建議係適當碳水，你可以少啲，不過要有翻啲啲。有音好睇啊！我自己近期係想留斜音咯，咁樣斜過嚟，所以留長緊少少。有嗰啲假妹斜音，小取最好睇。大家認認啊 ！cosplay 波加瑪，波加瑪可以點 cosplay？我呢度有上次生日送俾我嗰隻波加瑪，係的。跟住仲有。Jellycat 都喺度。咩星座啊？我係6月之星，估下。辛辣麵有哦，冇頭髮有冇推薦嘅髮色？肉色。支持 cosplay 波加瑪，真的嗎？鯊魚貓，鯊魚貓又可以點 cosplay 啊？請問？鯊魚貓都喺度，係咪可以即係着呢套鯊魚？我見咧嗰個叫咩啊？有時 IG 上面嗰啲 reels 咧，以前多啲，依家冇啦。會有有幾個人一齊着住套鯊魚嘅衫喺度跳舞。依家好似少咗，嗰陣係一個 trend。我讀咩科？我讀營養學嘅，營養學係 major，跟住 minor 係 kinesiology。哇，係好食，冇錯啦！6月13號係雙子座。我哋啲直播，唔係我開直播咧，要睇下時間，即係好似今日咁樣，其實都好夜噶啦，因為平時返屋企都好夜，咁我又費事平日嗰陣夜晚開咁夜，大家都要瞓覺啊嘛，係咪？其實我追呢個團係第一個我睇嘅直播，點解聽到怪怪地嘅？我話俾希素聽啊，波加曼係點叫？好難叫喎，波加曼。你去玩 Pokemon 嗰陣咧，我以前係玩 NDS 啊。我玩 NDS 有冇人係唔知係咩嚟㗎？即
得一部咁樣嘅嘢，跟住之後拍戲，跟住之後幾粒掣，咁樣可以帶出街玩嘅。跟住咧，佢咪會有嗰啲點叫咧？嗰啲咁樣嗰啲叫聲嘅。我記得波加曼嗰個聲係點嘅，但係我扮唔到。聽過超誇，定係你想講黐鳩啊？啊，點解成日都會無啦啦轉咗？超誇，留咩劉海都好睇。咁呢啲有一堆波加曼星期日會出現啊，咁好。波加曼真係好得意，要留音。好啦，留音啦。今日個樣好靚，多謝你啊！唔使瞓㗎，留音加分，好多。好啦，留音啦。依家變咗你哋嘅超級 fans，咁好。我認住你㗎。你話你係超級 fans 啊？突然間有一日唔見咗你咧，次次都要返工嚟唔到。你逢星期六日都要返工啊？希數未開哦。Andy， 你唔好扮嘢喎，唔好扮嘢喎，搞到我好似好老喎而家。Switch， 我唔信你哋唔知咩 NDS， 淨係知咩 Switch。話唔定你哋有打過其他添，再老啲嘅 PSP 係舊 PSP 舊啲定係 NDS 舊啲嘅？我冇 PSP 就係 PSP 好 NDS 唔知咩 MDS 好似喺度鬧人嘅，扮嘢啦！佢點會唔知咩 NDS 啊？我冇小紅書，有支筆 NDS 冇錯，有支筆㗎。PSP 好似都有支筆係咪？細個就睇，我細個就開始跳舞㗎啦，自己兜下。仲有到溫嗰期仲有機會，係咯。但係到溫我哋暫時未知會改幾時，要再夾期。我認得你啊！NDS 舊啲 ，Oh my god！ 我終於追到啲留言啦！小長應該玩紅白機，我冇接觸過紅白機嘅。我嗰陣係玩細個玩 Switch 2。你喺未來嚟㗎？我係 NDS， 係咯，嗰陣玩 Cooking Mama 咯，跟住玩仲有咩太鼓，嗰陣已經有太鼓㗎啦嘛，同埋 Osu 同埋個咩啊 Pokemon。我嗰陣係玩白金都算唔夠啦，係咪啊？仲有 Wii Fit 好好玩啊！我以前覺得，有冇人冇玩過 Wii Fit？曾經紅極一時嘅 Wii 機，我覺得 Wii 好好玩。蔚藍人生冇玩，你追到佢名但係飛咗咁I'm so sorry。你要唔要講多次啊？因為可能有時佢冇顯示出嚟，我冇睇到。我有冇追 Mirror？ 我冇追 Mirror。俄羅斯方塊冇，有冇？黐膠蛙得意啊！我都中意。我有幾隻掛飾咯，有一個係掛咗喺我個白色袋度，跟住之後有一個係掛咗喺另外一個袋度，但係全部都係細隻嘅咯，唔係有一隻大隻嘅。大家望一望見到，好，大家等我一陣啊。喂，哈奇，小白，就係有隻小白，去，得啦。我唔記得咗我呢隻係買翻嚟定係夾翻嚟咯，因為我有時好中意玩，唔係有時嘅，即係一時時咯。有時見到啲我中意嘅公仔，我會夾，所以我都唔知我係夾定係買，有時都唔記得。未出世就中意我，太假啦呢啲。我中意啲真誠嘅人㗎。
小彩3歲就打機，今年16就玩過咁。係啊，我唔係16又多咗，我今年18啫。喂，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由我最以前即係最細個最有印象玩嘅 game，即係由我最細個嘅時候有印象打緊機嘅時候，我係玩緊 PS2 定 3 好似 3 好似係 3點解會變咗喺度暴露年齡咁樣嘅？Una 呀哈！我覺得飛鼠都好得意，因為佢好溜打，好似我咁。你應該係 3DS， 我冇玩 3DS， 反而係 K-pop 女團係咪最中意 Karina？ 係啊，我而家個 wallpaper 係 Karina， 因為佢有張好靚嘅相。唔係，我唔想轉。呢個係啊，冇意思啊嘛，我冇化妝，我喺娘胎已經睇小說。你喺娘胎，再給我2分鐘，讓我把記憶結成冰。今年5歲，我信大家㗎，我哋大家有無限嘅信任。上次返大陸嘅，用夾幾次就夾到小白咁勁。我打大陸好少見到有黐膠話，多數都係一啲我唔識嘅公仔咯，或者係啲中咗輻射嘅樣咯。我啲公仔全部夾，我知你夾公仔咁勁。PS2 係咩嚟？路由於嚟。烏沙吉 PS 應該係 PlayStation， 多謝大家。後面嘅頭髮咪冇超乾？冇啊，乾嘅咩？可能睇落濕濕地啦，前面呢啲係 PS2 幾時出我都真係唔知。阿 Chur 同 Cindy 嘅 CP 咪即係黃大仙，其實唔知啊。感覺上黃大仙好似最易記咯，雖然好似怪怪地。可以俾心，梗係可以啦，信唔信？今晚18歲，小卓嘅面鹹濕濕，嘻嘻。點解掉粉啊 ？Karina 掉粉咩意思啊？影唔影卡啫 feel 我影啦，我得唔得啊？但係我同 Karina 爭咗，一個係天，一個係地。好多人扮琴日先出世，咪係1999年，唔係因為咧，其實 PS2 唔係我買嘅，係我舅父，應該唔係 PS2 啊，應該 PS3 啊，如果冇記錯，我唔記得咗啦，因為太細個啦。跟住嗰陣我仲記得係我同我細佬啦，仲有我2個表哥，跟住坐喺度佢，即係嗰個手掣咧係咁樣嘅即。咁樣，跟住2個柄咁樣噶嘛，跟住咁，跟住咧嗰陣我仲記得佢有2個手掣，一個係紅色，一個係紫色嘅。跟住之後我同我細佬喺度爭咯，即係爭要咩色咁。跟住我嗰陣玩嗰啲係好古舊嗰啲嚟嘅，玩企羅羅大亂鬥嗰啲啦。跟住仲有我記得有3國無雙打啦，同埋有高達。其實我由細到大都係玩，即係比較睇啲男仔會睇嘅嘢，因為我身邊冇女仔嘅親戚，冇女仔同輩嘅親戚咯。我覺得卓越覺得好好啊，真心，好難咯，因為個卓字同加個越字係好難拼其他字咯。哇，等等先，我飛咗好多添，嘿，好多888呢個睇咗啦，飛文濕。祖傳 PS2 貓耳，有求必應，好中意波加曼，咦，太好啦！咁多波加曼嘅知音人，波加曼真係好得意啊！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波加曼係要某啲形態先得意，即係例如呢一隻公仔，
佢係嗰啲毛茸茸咁樣嘅樣咧，好得意。跟住呢一隻公仔，佢隻顏色配色又係好得意，跟住之後咧扁扁地咁樣咧，好得意。但係咧，如果係原本嗰隻波加曼嗰個樣咧，其實係有啲唔夠得意，唔係唔得意，係佢哋更加得意。我仲喺阿媽咪個肚度，大家唔好咁啦。明明大家都成熟過我，老練過我，都經驗過我，係咪？我今年5歲，未玩過 PS2。小卡爭我個名簽名，下次幫你簽名。PS3 啊，係咯。但我之前係咪睇咧？上網睇話咧 PS3 係可以攞嚟煎蛋啊，即係熱到可以用嚟煎蛋定煎肉咁嘅嘢。高達係會睇，高達其實係我冇睇，但係咧我有打機咯，即係佢嗰個機咧係點講好咧？類似好似三國無雙咁樣咯，但係角色變咗做高達咯，係啊。所以其實我係冇睇高達，但係佢有少少認知咯。我記得最有印象應該係咪有隻叫做自由高達？講錯咗嘅話就唔好意思啊。仲有渣古心虛，識打機嘅女仔好珍貴。其實我都唔算係真係好識打機啊。Anisa 會打機嘅，Anisa 係打 LOL 嘅。下次幫你簽名，記住嗌我喎。但係因為有時咧我都冇時間啊。我上幾次係因為有訪問，跟住上一次雲室部就冇，所以有多啲時間同大家傾偈。中意帝王我帝王我又覺得還好，波加曼得意啲。我有隻伏喺度瞓覺嘅波加曼啊，嗰個都好得意啊！嗰個係瞓覺系列嘅嗰堆 Pokemon 嘛，都超得意。瞓覺嗰班都好得意。除咗會唔會去睇300？冇喎，細佬唔俾飛我，所以我唔去睇咯。我懷恨在心，因為上次 PressCon 佢都冇嚟睇。波加曼好似我個樣，企我樣，俾心。我有幾度近視？400好似係400從450之類咁樣咯，唔係好記清。但係咧，我近期好似隻左眼咧，唔知長期都有少少好似朦朦地咁樣，睇嘢好似老花，唔係老花，係散光咁樣。我懷疑我近視深咗，要去 check。係啊，係咪高達無雙啊？冇錯，個款式揀得好好啊，好得意啊呢個。我唔知道大家咧呢啲 tag 會唔會剪㗎？我其實唔係好中意掹呢啲 tag 咯，唔知點解。雖然會硬到，但係我中意留住個 tag。跑 online，跑 online 我反而冇玩喎。我電腦嘅話係玩個叫咩啊 Warcraft， 應該有人識嘅 Warcraft 呢件事。我 friend 整咗個 fan page， 可唔可以隔空借個 Sophia 俾佢？咩意思啊？即係你個 friend 叫 Sophia 幫我整咗個 fan page 係咪啊？咦，多謝 Sophia。我係宅女嚟㗎，真心。我係一個專業宅女 ，ACG 文化嘅專業宅女。黃小雀埋齋啊！咩意思啊？Mori Girls 好似睇我，多謝你啊！打機唔可以俾佢進化，咁你打機唔可以俾佢進化。放心啦，佢就算升呢，我都可以俾佢唔進化㗎，係咪？仲未瞓，冇錯，因為我食緊嘢。其實我仲未食完嗰一仲喺度講嘢。幾時有團購啊？呢個真係要問阿爸。呢個都唔輪到我哋決定到，我都想成日都問佢。小心睇住自己隻眼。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咯，所以應該冇乜特別嘅。老花，你哋講到我咁老，有老花都唔奇啦，係咪？唔係唔俾飛，可能係冇飛，可能係咯。佢俾咗阿爸阿媽，就唔俾我咯，就係咁咯。你就有飛，你就好啦。我都想睇下佢。我喺 Universal Studio 買嗰啲公仔都冇剪，係咪啊？唔知，我覺得有塊牌喺度咧，就 official 啲咯。成件事係教我。打機都咁男仔，點可以唔嚟？
可唔可以俾心心心心？會唔會去今年 ACG？ 有啲想去，不過唔知可唔可以傾到有啲 job 可以俾我哋喺嗰邊做呢嚟表演。我想咋祈求下動漫展可唔可以俾我哋去表演？冇展入牌，冇牌唔值錢，係咪啊？係咯，10年你都未瞓，上映卓越 CP，可以嘅，你同埋阿夢講啊。阿夢依家收到好多 order 啊，佢收到佢個fans 嘅 order 要同阿嘉聯影啦，要同 Yoyo 影啦，要同 Anisa 影啦，要同 Jasmine 影，但係冇我，所以好嬲。有冇覺得俾眼鏡封印咗顏值？都唔會嘅，因為我戴眼鏡幾舒服。因為戴眼鏡咧有個好處係佢可以幫我遮住個眼袋，所以就我大學讀咩科？我讀nutrition food and nutritional science。去到邊咧？去見完，我知啊，我見你有去睇啊。你仲同我細佬同一架車啊嘛？係咪啊？有機會你會揀去邊度旅行？而家嚟講嘅話咧，其實因為咧我中學嗰班 best friend 咧，佢哋嚟緊就要去歐洲，我好想去得轉歐洲。其實我上年嗰陣咧，有同佢哋去咗一次歐遊，但我哋係去瑞士、法國、意大利、英國嗰邊，跟住佢哋今次就去再第二度嘅歐洲咁樣咯。我想一齊去啊！上次我比較 bad trip 啲，我唔係咁開心覺得。但係依家因為去歐遊嘅話，通常你起碼都1個月起跳噶嘛。跟住依家就我唔會有1個月嘅空閒時間。cos 陣雨難啲喎，佢咁型，佢隻眼要有閃電嘅喎，我隻眼發唔到光喎。唔記得咗 cap 係咪要心心啊？cap 好啦。OK， 去表演我哋就去撐場，我都想啦，有得表演就好啦。唔該，呢個係唔知邊個主辦單位，可唔請我哋去，請我哋idol girls去表演。我可以唱日文歌㗎，我可以 cosplay 㗎。小卓想同邊個影 CP 啊？你哋想呢？你哋落下 order。custom。仲有咩啊？平時化妝有咩方法可以化得靚啲？我自己係好注重臥蠶呢件事咯，因為我係如你所見，我係冇臥蠶嘅，所以咧我要特登去畫個臥蠶。咦？咁樣咯，跟住。我覺得畫臥蠶呢件嘢好重要嘅係，佢令到你隻眼大咗之餘咧，可以縮短個中庭，咁睇落去會再後生啲、再可愛啲咯。所以臥蠶好緊要。見到小菜諗到車厘子，因為我叫 Cherry。嗱，我見到我 stop 你邊有啫？係咪同希素好收到一個？想睇小卓 cos， 其實我都想試下 cos， 都未試過 cos， 好似好好玩咁。小卓唱歌，想聽咩歌啊 ？cos 黑尾，我唔夠佢大喎個胸肌，佢個胸肌，我諗睇咧嗰個嗰陣我睇嗰個垃圾場嗰個電影嘅時候咧，佢咪有一幕係咁樣，跟住咁樣嘅，勁個胸肌。咩？我可以 cos 嗰個Genma 咯，Genma 嘅中文係咩？炎魔係咪啊？我似嘅多啲。七星戰隊 CP， 七星戰隊有邊幾個先？你講清楚喎。唱日文歌，例如想睇狐狸加小卓 CP， 好啊！
冇問題。阿夢嗰個 fans 咁衰唔嗌埋你，咪係咯，哼！我認住佢啊，我認得佢樣添啊！小卓加 Cindy，黃大仙係咪啊？OK 啊！最鍾意邊套電影？哦，呢個係一個好問題。動漫呢啲計唔計電影？動漫嘅電影計唔計電影？垃圾場真係好好睇啊！真係唔係講笑。我一入場一坐低嗰下咧，我已經開始飆眼淚。最近有冇 cos 啲咩？冇啊，冇 cos。呢個算唔算 cos 啊？無啦啦變咗啲蝴蝶出嚟。揾翻個燒塔先。呢個 cos 日向真㗎？咁正，我唔知其實戴假髮係一個咩體驗咧？會唔會好焗㗎？同埋會唔會好難焗㗎？唔係好難焗，好難戴。我個樣同性格好大反差，係咩？你睇我個樣，你覺得我性格係點啊？預埋我，唔好叫我，你都唔親我。會唔會去動漫節？想去，希望可以去咧。今年動漫節應該會好多嘢睇。未啊，未瞓啊，邊咁快嘅？1點啫嘛。挨早嗰度食咗你。呢個點埋相啊？點埋相好慘咩？夢站都好中意小卓。夢站，邊個夢站啊？我認住嗰個夢站㗎。唔係同一碗嚟啊！夏天大家分出，出門真係出汗，係喎。好得啦。我覺得夏天咧唔使戴假髮出去都會出汗啊，係爆汗。早睡早起，早睡早起唔啱我係晚睡早起。未食飽點瞓得着？冇錯，我都未食完啦，掛住同佢哋傾偈咗咁多。動漫節冇機會去一程上，我想知動漫節我會唔會有得去先？下次直播唱歌啊？可以啊。睇下你想聽咩歌咧？其實我而家都可以唱俾你聽嘅，不過食緊嘢。咩？辣唔辣？我覺得唔辣嘅。哦，但係如果你唔食得辣嘅話，你可能會覺得辣。夢站25個都中意，係咪㗎？你哋都互相詆毀緊喎，而家好似係，係咪？我就係聽佢哋講話咧，夢站咧叫阿夢同要同Jasmine 啦、Yoko 啦、Anisa 同埋嘉聯影相，冇叫我影相。夢站話佢有幾個 friend。都中意我哋啲人，跟住就話有一個中意，一個中意 Yoyo， 一個中意 Jasmine， 一個中意 Anisa， 一個中意嘉聯，冇話有啊，佢話笑嘅，唔使 cap 俾阿夢睇啊，佢啱啱都喺度，好食。小卓呢個站唔知你聽小卓嗰站，果然都係我個站好啲。夢站好似好專一點啊！你哋亂咁周圍講嘅，一時又話夢站個個都中意，一時又話夢站係專一點啊！嗌約號小黑要拎你張小卡，好啊，嚟吧。你覺得我簽名好唔好睇啊？係咯，我就畫咗一次，跟住好似幾好喎，咁就咁啦咁。我分享，我繼續食嘢，但係咧，我都認證你係專一㗎。夢站專一25個，好啊，
小卡冇問題啊，咪繼續問我拎喎。如果同喺度做 CP 應該有機會唔會捉到我出軌啊？咁即係你好似有意圖、有預謀、有諗法、有呢個念頭想出軌喎。好好睇嘅簽名，嘻嘻，多謝。你有專一，你係專一邊個？講聲啊！收到第一個簽名就慢慢，因為嗰個未簽得慣啊，下次再簽過。銅鑼灣拎唔到，希望廿二號拎到。好啊！收到風夢站成日想影相㗎，冇啊，冇收到呢個風喎。不過我個站我知佢係影其他人嘅，不過佢唔喺我個站度 po 啫嘛。我收到啦。講多次咩啊？我知啦。我知道你係專一嘅。我認證除二 P 係專一。點解我成日覺得我嘅 filter 好似轉下咁樣？一封信都有認到，其實之前我已經認到㗎啦，不過未認到你個樣咯，因為嗰次係第一次見你㗎嘛。差6個就有25張，勁！好好珍惜依家嘅簽名，之後可能簽唔返呢個樣。唔係，其實我已經盡量咧簡化係一個易簽，跟住又有辨識度嘅名咯。所以我冇寫小卓，因為我覺得小卓太多筆畫，我就寫卓，跟住上面加個貓兒鬍鬚咁樣。嗰日係陪朋友行街，佢話要買嘢俾你。係咩？你朋友係邊個嚟㗎？係咪㗎？收到啦，收到晒啊！今晚會唔會唱下歌？可以啊！想聽咩歌？25個入邊最推小卓。有冇 TG？ 有啊，喺我嘅fan page 度有 link。post story 之後就我唔知㗎，乜都唔知㗎。俾人 stalk 到添。邊有特登 stalk 啫？佢哋會 repost 㗎嘛，係咪？成日見到夢月站長偷影小卓。講嘢都唔可信嘅。唔知想邊個？認得你嘅 CK， 叫 Jasmine 啊嘛。簽名畫個車厘子啊？都可以喎。專一卓越，點解聽落去咁得意嘅呢句？至少一件離譜的事，皆大歡喜。我出去玩嘢啊！你咪玩嘢啊！一件離譜的事可以嘅，你都鍾意我話俾 Anisa 知。黃色寶閃光彈好好笑，係啊！我都記得。其實嗰啲相係去咗邊啊？有冇人可以話我知啊？我想睇喎。沖繩事件、沖繩事故、沖繩事變啊！夢站成日話想影卓越 CP， 影完又收收埋埋，唔敢 po 過啊！哦，係咪㗎？唔好喺度氹我喎，我好小氣㗎。99% 係影我。好啦，原來你 CK 都係周圍影嘅人，係咪㗎？我又話俾 Jason 聽㗎。魚仔偏心小卓，你明唔明㗎？即係咧，呢啲就係叫偏愛咯，呢啲就係叫專一咯，明唔明啊？皆大歡喜，大家一齊跳十字步都幾好。老花點打機？我依家少打機啊，依家打牌咯。早唞啦，星期日見。你改咗名啊？點解變咗 PP 嘅？PP 有咩含義啊？有一片。
Anisa 同我嘅 CP 名啊？好問題。上英皇大仙，可以啊。錄咩啊？你想錄咩？沖繩事件係因為我哋去沖繩旅行嘅第二日，佢話想去寶可夢中心買公仔俾你。咁好，你個 friend 點㗎？想粉絲名叫咩啊？呢個係一個好問題。其實我想，如果可以啦，我想改個有格調嘅名，有格調嘅名。小卓係我第一個指飯拍跳舞嘅人，多謝念恩。見到蛋糕都幾次，所以想 post 嚟笑下。好啦，我原諒你啦。唔係，我唔使原諒你嘅。你同希素解釋啦。去邊打牌？冇啊，我就係同阿嘉聯啊、Cindy 啊佢哋打牌咯。荃灣大嘅黃大仙，好啊！如果 Yoyo 好靚，係 Yoyo 好靚。係喎，點解啱啱我至少做一件離譜的事先，完全突然間遺忘咗。咁啊，等下先。TG Group 你唔係改咗啦咩？有啲緊張添。整嘢。你有邪惡，有頹廢，有神化，但可愛。轉嫁後的生化已在旁邊，仍有害。我話無悔就無悔，毒蘋果亦照在。時代太壞，若再等，怕我已不在。少等，因為我叫小卓。OK 好似要再更加有格調。我哋打牌計錢㗎。TG Group 你可以喺佢個 bio 嗰度有個 link，你撳入去就有㗎啦。其實咧，我有嘗試過入 TG Group 嘅，但係咧，我 down 完 TG 之後，我 log in 唔到咯。我試咗幾日都 log in 唔到，所以我就放棄咗。你知唔知有一日咧，我好勁，我打牌咧，我一個贏3家，一人900幾蚊，然後就冇然後啦，因為多數我同佢打都係輸錢，所以其實我都係贏翻我之前輸嘅錢咁樣。有閃光彈條片你可以問 admin， 真係㗎，俾我睇下啦，我想睇啊！我可以叫你做 PP， 好啊。星期日影相，好啊。聽日要考試啊！我個直播唔知開到幾點㗎喎，你眼瞓就好瞓喎，唔好耽誤考試啊！考試緊要喎，你唔好好似我咁啊！站名小卓，想唔想食薯片？薯片，睇下咩薯片。韓國旅行 line 邊個打牌最叻？嘉聯，但係咧嘉聯僅限於上半年咯。佢話佢有個運嘅，上半年打牌好好，下半年就唔得㗎咁。邊個贏最多啊？應該係一係嘉聯，一係 Yoyo。我估，但係輸最多一定係阿夢啦。入唔到啊！唔知點解啊。TG， 聽日考試，加油啊！試下原諒個夢站啦。考你下，同你打牌好快啊！咁就唔好啦。打牌呢啲要同旗鼓相當嘅打，先有樂趣咯。偷咩？書聲難聽啊？係咩？投資得最多嘅係阿蒙，點解中意俾我加碼？
點解中意波加曼呢個？我都唔知喎，因為我自己好中意 Pokemon 嘅，跟住即係我好中意佢個世界觀嘅呢樣嘢，同埋我由細細個已經開始即係有睇電視有播會睇啦，跟住又有打 NDS 嗰啲啦，所以對 Pokemon 係好深，又唔係好深嘅，有啲研究。跟住我覺得波加曼好得意，真係好得意，我唔知點解。同埋咧嗰陣咧咪有一季係小光，即係個女主角叫小光，跟住佢隻 Pokemon 就係波加曼啊嘛。我覺得嗰隻波加曼好嬲打，好得意啊！神睇我打牌啊？唔知啊，有一日啦。邊個打牌輸得着太多？又冇去到太多嘅，對咗卷好彩都合格，合格得啦。黑麥夢梗係唔係啦。上次 Tanya 推介嗰個沖繩薯片，我應該只係變隻嚟嘅，好食嘅。但係我自己其實好少食零食，算唔算呢？我而家多咗食零食嘅，不過我都唔知喎，好睇心情，即係可能一時想食，一時唔想食，就係一個咁捉摸唔透變幻莫測嘅一個雙子座。認證 PP 專一場，好啊 PP 專一場最專一嘅搶單係咪啊 PP 夢夢交好多學費，都唔係嘅，即係其實我哋輪流都有輸，都有交過學費嘅。不過我印象中好似阿夢係最多咯，不過我哋都唔係打好大啫。NDS 係咩咧？又嚟，有冇以邊個藝人為目標？如果你要咁講嘅話咧，我最想做到嘅 level 就係好似 Jennie 咁咯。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夢咯。咁你因為你始終都可以更加紅噶嘛，即係你喺地區性紅，跟住之後年齡層紅，跟住係咯，即係有唔同程度嘅紅咯。咁但係如果喺我而家呢個世界入邊，感覺上呢個世代最紅嘅一個女 artist 應該就係 Jennie 啦，係咪？你入咗嚟啊？阿夢 moon 我冇開你名啊，點解你會覺得係你咧？我冇話你啊。食極都唔肥，其實唔係，依家開始肥啦。以前就真係食極都唔肥啦。非官方 live 啲話題唔同晒啊，唔係官方 live 就唔使咁官方啦，係咪？口痕就食冇錯。22號去完，23號就畢業典禮。幾好喎！我都係23號，不過我係7月。除咗食極都唔肥，小徐原諒我，哈哈哈，哈哈哈，哈哈。你還算人嗎？呢個其實我唔 get 啊，咩意思嚟㗎？花心網站 Be Like Jennie，Who wanna rock with Jennie？但係你問我係咪真係好中意 Jennie？唔係，但係佢係一個指標，係啦。有夢想，仲有一日會成真，希望啦。食宵夜，食咯，想食就食咯。哦，等等先，阿魚仔你打錯字吧？又俾我捉到啦。Anisa Daily 而家先開始追蹤我，又轉咗 filter，又俾我捉到啦。小菜可以做到，希望可以啦。Karina 都係嘅，但係即係如果你有個指標性嚟講嘅話，Jennie 係紅過 Karina 啊嘛。咁當然我嘅偶像係 Karina， 我都想成為好似 Karina 咁樣嘅人。但係係咯，你哋明嘅。講個秘密俾佢知，我知啊，我知佢睇緊啊。我啱啱同佢 say 個 hi。開 live 使唔使預先同公司講？唔使嘅，我冇咯啱啱。如果佢一陣同我講話要嘅話，我就下次先咯。哦，大家知唔知呢個咩嚟㗎？
其實我以前中學都試過㗎啦，因為咧，我唔知你哋知唔知啦，但係其實我就係叫小卓，即係小卓係我本名嚟嘅咁樣啦。跟住咧，中學嗰陣咧，我個卓字係有寫錯過幾次啦，試過豎心邊啦，即係寫咗個道字啦。跟住之後又有寫咗火字邊嘅，即係灼燒壽司嗰個灼啦，定係叫赤咧？赤燒灼火灼個灼係啦。睇多次等等，有出過卓與 CP 相，我知啊，我冇怪你啊，我冇話係你啊。你做乜對號入咗啊？呢段 live 蒙月站長好危險。其實你哋點樣稱呼對大家㗎？即係你哋叫，即係你哋會認自己做站長啊、站哥啊，定係咩？我唔知。好多個卓字，我同細佬點樣稱呼啊？佢嗌我家姐咯，我嗌佢全名咯。黃色卓咁樣咯。佢好少會嗌我全名嘅。除非係即係可能有時玩緊咁樣，大聲講我識㗎咁，好少。但係佢多數嗌我家姐。哇！剔手邊呢個第一次見，小姐。我以前好多花名㗎，因為個小字啦，同個卓字啦，所以好多。我有個典故，大家想唔想知點解我叫小卓啊？哇！咁多個卓字嘅咩？卓。我諗起一首歌，你哋覺得係咩啊？小編 OK， 你係嗌做小編好啊。有啲路俾你叫魚姐，我嗌你魚仔㗎，我唔係嗌你魚姐嘅。小錯上次因為咧話説我係改咗英文名先嘅，即係我媽想我叫 Cherry 啦，所以咧就叫咗 Cherry 先。跟住咧本身想叫我做黃卓兒咁樣嘅，但係咧改名嗰個師傅就話個卓字咧唔可以擠喺中間，因為個卓字咧係有廣大嘅意思。如果擠咗中間嘅話咧，我會變得好自大，所以咧個卓字就擺咗喺後邊。然後為咗平衡呢個，令到我冇咁自大，所以加咗個小字。所以咧，如果你要理解我個名嘅意思咧，其實我叫又小又大咯，小大就係咁啦。幾得意啊！我覺得呢個，你哋有冇人其實改名都係有特登去即係揾師傅改㗎？因為我唔知呢個係迷信定乜嘢，但我覺得係有少少關係㗎。即係你個名好聽同唔好聽，同埋啲字靚唔靚咁樣。桌球個桌都係桌，係啊，冇錯。我以前都有個花名就係小桌咯，即係桌字嘅桌咯，都有。咁點解 Idol Girl 送小卓唔係 Cherry？ 因為我覺得 Cherry 呢個名咧，首先我係 IE 啦，咁但係我唔會每次同人介紹都係話我係 IE 嗰個 Cherry 啊咁樣噶嘛，即係因為 Cherry 好容易俾人寫錯，同埋好多人叫 Cherry， 咁所以我就唔諗住叫 Cherry。同埋我覺得小卓呢個名幾易記，我都幾中意我呢個中文名，所以就叫小卓。阿爸揾師傅改，但係改得好老，都有嘅。係啊，我嗰陣咧。一開頭咧，師傅想我個名叫做小善，好彩我阿媽 ban 咗。如果唔係咧，我而家就叫小善。多謝我阿媽，自大又有老花，全家啲名勁多筆畫，真係嘅。好似嘉聯咁樣咯，係嘛？小卓以為花名，冇錯，就係真名啦。唔係小善啊，係小善啊，係倩女幽魂個善啊，係咪啊？聽落去即刻老咗10歲，唔係嗰個年齡層咯，我即刻變咗做羨慕個善啊，變咗做就係咁咯。跟住小善姑娘就係咯，乾個嘴。
西柏橋。哦，上次咧，我同你講咗咯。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出嗰個喺邊啊？雙城市嗰陣咧，嗰個 event 咧，一個妹妹過嚟同我講啊，佢係因為係識柏橋，所以先識我咯。幾好啊，多謝各位。感謝我身邊嘅朋友同埋我嘅細佬。睇下先，呢個係咩啊？星卓個名又點解啊？星卓呢個名咧，其實佢本身唔係叫星卓嘅。咁改名嗰個師傅會幫佢諗咗兩個名，一個叫做星卓，一個叫做子軒。咁咧，佢有唔同嘅含義嘅，即係講好似嗰陣有講話，佢同我阿媽講話，如果我細佬想行娛樂圈嘅話咧，即係想做明星嘅話咧，就叫星卓；如果想正正常常嘅話咧，就唔即係正正常常嘅意思，即係讀完書跟住揾份工咁樣嗰啲啦。跟住就叫做子軒，所以咧佢一開頭係叫子軒嘅，佢係去到18歲左右先改名咯，先叫做星卓。就係咁啦，線冇啦，我中意卓多啲。原來嗰個係你 group 嚟啊？哦，原來係咁，世界就係咁細咯，係咪？有冇一件你到而家都好後悔嘅事？有啊，應該其實都唔止一件啊，好多喎，後悔嘅事。但係通常咧，你嗰刻會好後悔啦，你隔咗一陣又冇事。我其中一個好後悔嘅就係我冇認真讀書。係我細佬以前嘅黃子軒，都係啲比較多人叫嘅名咯。子軒係，跟住係咯，我有少少後悔冇認真讀書咯，所以嘥多咗時間讀書咯。如果唔係，我會更加早畢業咯。係咪之後先講？唔係，我就係由一開頭已經係叫小卓，到依家都仲係小卓。黃子善好似幾好聽。咁你嗌咗幾耐先習慣新名？冇啊，冇新名啊。我講我細佬新名啊，都嗌咗一排咯。其實不過依家已經慣咗咯。小善已經食完飯啦。英文5星，你又知我英文5星嘅？晶，林明晶個晶都幾好啊。人如其名啊！你哋覺得會唔會啊？即係咧，當有個好靚嘅女仔或者有個明星，佢哋個名係有某隻字，然後咧，因為佢太紅啦、太靚啦，然後嗰個世代嘅媽媽生嘅好多小朋友全部都用嗰個字，有冇咁樣嘅例子？好似有喎，係咪啊？有冇咧？如果有嘅話，都幾正。黃小晶，小晶嘅媽媽都好聽喎。我而家有啲想食甜品啊，點算啊？冇認真讀都入到，唔係，我係講緊喺 U 嗰陣冇認真讀，唔係係 DSE 我好認真嘅，講真，我 DSE 就真係完全冇後悔，因為我係盡晒所有我可以做嘅嘢。嗰陣應該我人生最認真讀書嘅時候，我仲好樂意去讀書，我讀得好開心，我覺得。所以咧，我去考試嗰陣咧，嗰段 period 我係完全零負擔咯，即係唔係話完全冇嘅，但係你又會有嗰種好踏實嘅感覺，因為我真係知我自己做咗好多 preparation， 我做咗好多預備。驚嘅咧都只係驚有啲咩特別嘅題目，即係你都知㗎啦。DSE 每年都出某幾題係特別撩楞咁樣㗎嘛。所以咧，我嗰陣我有個典故，不過陣再講，我睇埋其他講咩先。HKU 嘅師弟你都係讀Bachelor of Science 嘅幾年？哦，今年18歲，去食嘉欣食未來有小腸，勝利貴言食埋先圓滿。係啊，唔知有冇咧？雪櫃好似有雪糕，個女叫小翠會好搞笑。做咩？有冇幫細路補習？冇喎。我同佢唔同科嘅，因為食埋甜品要啊。大小卓幾好聽喎。
唔係講笑，有啲好笑。雪條都 OK，好似有嘅。18歲已經讀 HK，係啊，係咪唔俾啊？依家18歲係咪唔俾讀啊？不過咧，由於我讀咗好多年大學嘅原因啊，跟住其實我係都幾睇得出嗰個差異啊。識吹口哨唔係好識，Yoyo 吹口哨好叻，真係好叻，好勁。即係咧，當我可能有一科我係有重複，我有 repeat 過某一科啦。跟住咧，由我第一次讀嗰科嘅時候咧，同我第二次讀嗰科嘅時候咧，好明顯睇得出啲學生係唔同咗好多咧。因為我嗰陣開始讀，去到依家係有一個趨勢，唔係趨勢，即係一個變化好明顯嘅，就係多咗 ChatGPT，多咗 AI。跟住咧，我依家咧，等下先，係咪唔諗住瞓？眼瞓咪瞓啦。好多人叫我小倩，唔好，唔要，我唔要小倩，我 ban 咗小倩。一睇下啲小菜生酮，我都成啦。跟住係啊，因為多咗呢個 ChatGPT 嘅出現，其實我唔知係好事壞事，即係嗱，學生會開心好多咯。即係你讀書可以即係方便好多，咁我自己都係嘅，我都係會用 AI 去幫我手做嘢嘅人嚟嘅。但係咧，我唔知啊，我睇 present 嗰陣咧，我覺得好悶啊。以前咧可能會有一兩個啦，即係我知大家都係為交功課，我都係為交功課，我都係嗰啲好悶嘅 presentation 嗰啲嚟嘅。但係咧，以前都會起碼有一兩個，我會覺得幾 interesting 喎。呢個議題我都真係冇諗過，我真係學到嘢嘅一啲 presentation。依家係冇咯，一個都冇咯，我就喺度瞌眼瞓。我自己都即係我自己 present 嗰陣，我自己都喺度瞌眼瞓。細個嗰陣有冇教星彩跳舞？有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屬於係嗰啲自己領悟，跟住之後唔係好識教人嘅 type，所以我唔係教咗佢好多。佢係之後自己出去 studio 跳舞先，依家跳得咁勁，仲勁過我。聽日整齊音嗎？聽日係會過咗12點啊！聽日係齊音啊！預咗通宵唔瞓，咁又唔會。我聽日都有個 event 要去，想俾你簽名喺可以。冇問題，你拎俾我啊！不過都有個好嘅，就係可以繼續學生物通。鍾意 J-pop 定 K-pop？兩個都鍾意，不過比較多接觸嘅係 K-pop。即係 K-pop 係多啲，我會去了解更加多嘅嘢。J-pop 咧通常就咁聽咯，純粹聽咯。小卓聽日影七星戰隊嗎？我考慮下。估下 PP 幾多歲啊？14。係嘛？14。聽日 event 唔係，聽日個 event 唔關事嘅，即係唔係一個 idol girls 嘅 event 嚟嘅，所以唔使咁緊張。冷靜。落雨。我冇拎把遮啊！我漏咗把遮。係我漏把遮喎。漏咗把遮喺 studio。唉。好啦，考試就加油啦！又轉咗個 filter，嚇死我自己。大家加油啊！考試嘅幾歲開始讀大學？我18歲開始讀大學啦，梗係。22號影得灰了，係啊。因為我把遮成日都唔記得拎，同一把遮本身屋企有3把，而家得返1把。點解咧？我走嗰陣仲諗住提自己要拎遮，佢哋早有提我，佢話記得拎遮，我記得我有拎㗎，點解會唔見咗嘅我把遮？我冇拎咩？我做咗啲咩嚟啊？我搭巴士。跟住落車，咁
咁我上車嗰陣有冇拎遮？上車嗰陣好似冇拎遮，咁冇啦，應該係 studio。影你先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我唔接受出軌行為啊！佢嘢咁勁，梗係啦，一眼就望到。唔係唔見咗就得，希望啦。Good morning 啊，曉英，Yo mic check。留入或者喺公司，希望我真係留咗 studio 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就買個把咯，又要。唉，唔係讀咗幾年咩？係啊，你估下啊，即刻腐葉上行，拉近啲先。Oh my god！嚇死我！仲直播緊係啊！星期日一齊 mic check， 真係唉，冇咁啦，聽日要拍嘢，又唔係好想落雨。我發現呢，我生日嗰今年同上年都落雨，好想去玩嗰個獨木舟。啱啱入大學即係，係啊，唱首歌先啊！你想聽咩啊？啱啱有人點咗一首。嗰日張 check 放低咗喺公司，我可以影一張相。好啊，又得啫。點解我估嘢咁叻啊？因為我有眼光咯，就好似你哋咁咯，係咪？件事飲水啦，大家記得飲水啊，好緊要啊！夏天記住飲水。30歲人生 checklist， 以前有嘅，記得咧。以前咧細個中學嗰陣咧，冇嘢到同啲中學同學喺度傾話，第時點樣點啊 Yoyo 做乜？你好似唔多正常喎，而家係喎，記住 Yes 卡投票啊！雖然醒起，好彩你提我咋。跟住，係中學嗰陣準備瞓覺啦，咁早啊？好咯，早唞咯。跟住嗰陣仲喺度講話啊，30歲應該差唔多結婚啦，跟住就差唔多要組織個家庭啦，咁樣。跟住我而家諗緊，30歲好似有啲早喎，我仲有好多嘢想做喎。嗱，早唞啦你，又老花又唔去瞓覺冇咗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咁矛盾。早唞啦悠悠，係，跟住之後我而家諗緊咧，其實我都即係未咁快到30歲嘅，但係覺得時間好似好短咯，我仲有好多嘢未想做咯，唔係好多嘢想做，但係仲未做到咯，所以。有乜 checklist 我又真係唔係好知，即係我唔係好肯定究竟我係咪即係30歲前可以做到呢件事，但係係咯，希望可以達成到咯。如果30歲前就可以紅遍香港，跟住紅遍亞洲有啲難，發下夢就得咯。唔知下一個入親呢個直播嘅會係比較大把人呢？30歲其實都真係眨眼就到噶咯，仲有12年。咦，越夜越精神啦！U姐快啲瞓啦！大學生有老闆唔瞓啊！飲茶比較多，咩叫飲茶？瞓喺地下嗰個飲茶。準備咗神秘禮物，咁好嘅，星期日見我。你幾月生日？
我估你係未生日。Okay. 我估你係10月，啱啱？勁大份 checklist， 你又有啲咩 checklist？ 分享下。紅出火星啊，幾好喎！諗下都開心，入邊好紅，係咪啊？小倩唔係我嚟噶，哼！估下你叫咩名？你叫？點解我覺得好似個芒咁？定我隻眼毛？抹下先，爭少少啊！11月，估下你叫咩名？你？我覺得你應該係叫，唔會係叫 Kelvin， 唔會係叫 Jason， 唔會係叫 Ben， 唔會係叫 Tom， 唔會係叫 Billy， 你應該係叫唔知9月啊，差唔多啦，我都覺得幾近啦，係嘛？10月同9月。要瞓，好啦，早唞啦。我都開始有少少離了咯，見到我就面紅，可能我塊面會紅過你嘅。我都屬於易面紅嘅 type 嚟，我一熱就紅嘅塊面，跟住焗我都會紅啦，攰都會紅。想設計自己嘅屋企，新屋企，想去多啲歐遊，想去睇星空極光，都係啊。啱啱個 list 係啲站名，例如好似你，冇啊冇。我諗啊，我嗰陣係覺得我想買樓、買車、買即係細個嗰陣諗係呢啲最基本嘅嘢咯。依家我就都唔係好肯定，我都係我會笑到紅咯，因為我皮膚好白，所以好容易紅。我都係諗緊呢，有咩解決方法？如果咩夏天戶外出 show，好容易成塊面紅晒。我13號生日，你3號，9月3號。聽日有咩活動？聽日個係IG 嗰啲 posting 嘢嚟嘅，唔關事嘅，唔係公開嘅，所以唔使擔心。有公開一定同你哋講。整咗一條專屬我嘅英文名。咩嚟㗎？咩係專屬英文咩？愛笑嘅女仔心地好，我都同意嘅。但係愛笑嘅女仔都會有呢個苦悶。依家哇！突然間覺得好哲學啊！呢件事已經30歲嘅人應該會達到一個咩 level 呢？我個 checklist 容易啲實現，希望。手機鏈啊，咁好啊！你自己用啊，諗住定係諗住畀我㗎？我哋一齊用咪可以用情侶手機鏈咯。每日開心過日子就好好，其實係㗎。我諗緊呢，其實好似人越大呢，嗰個我冇車牌，人越大嘅嗰個慾望值好似會下降咯。聽日見啦，你係咪要瞓覺啦？又唔係慾望值嘅，即係個期待值嗰個，我都唔知嗰個叫咩。30歲前要麵包定愛情？麵包，冇錯，麵包緊要啊！你冇麵包邊有愛情？你有冇睇嗰條片啊？嗰個鐘嘉欣嗰個嗰條片，冇錢，錢就係你嘅 number one，幾時輪到我啊？嗰個媽媽咪。隻眼好似越嚟越細添。呢個係咪嗰個我推的孩子嗰個？好似係，好同意，係咪啊？
人越大，真係覺得過好每一日就夠，係咯，你會開始冇咁多對未來嘅期望，又我都唔係好知，唔係冇，但係你個人會比較現實啲，即係你知呢個係可行，嗰樣嘢係唔可行咁樣，同埋會比較循序漸進啲啦，即係你會一步一步嚟，即係唔會有少少不切實際嘅幻想咯。我推的小菜嗰個，唔係，你係我推的夢月。嗰條片我前日先見到，我成日都會突然間有碌到嘅，即係碌下碌下咧又翻返嚟。冇錢，錢就係你嘅，我唔知係 number one 定咩咧？錢就係你嘅 number one，幾時輪到我啊？唔記得其他係咩啦？我要咩麵包？我要bagel。我有麵包，但係冇愛情，呢啲二選一咯。夢站真係好鍾意你嚇。外國係有愛情先有麵包，呢啲係咪就係 Sugar Daddy 嗰啲啊？我推的小卓有啲分，唔係啊。其實我成日睇咧，我推的小卓，我推的孩子咧，我會諗起有張 meme 圖咧，係有個女仔推住另外一個女仔喺個懸崖度，跟住之後就，跟住個女仔就碌咗落山嗰個動漫圖嚟嘅。我推的孩子，再嚟多次。我推的孩子，水洗東靜。唉，我都係講笑啫，嘻嘻嘻。見到你啊，俾一次機會，同埋夢解釋。Whiplash 係有咩唱啊？請問 Whiplash 啊？Whiplash。而家個 comment 好似得一個係車站，唔係啊，仲有取二 fan page 喎。idol。好似係你知咗咩嘢？可以做舞台劇嚇？點解嘅？Whiplash 係有咩唱啊？Under pressure, body sweating. Can you focus？ 係咪有乜嘢？No, I'm the coldest。阿卑尼讚係啊，好似係嗰個啩，我唔知個幅圖喺邊度出嚟嘅，但係就係嗰個面圖。你點啊？你想推我落山啊？你係咪想推我落山？你講啊！我推最中意邊個？我中意有馬、名偵探小晶、名卓探小晶。Oh my god！ 呢件事太好了，22號可能嚟唔到，因為補課就去補課啦。我哋仲有機會見㗎嘛？係咪 ？aespa 首淨係唱唔好跳，哈唔係唔得嘅。其實 aespa 啲歌幾好聽㗎，不過我中意佢啲 side track 多啲。有冇試過 emo？ 有，雖然近期少，以前多，以前青春期嘅時候多，即係中學嗰段時間多咯，同埋啱啱大學嗰段時間都多咯。頸痛歌，木屋生，除咗二 fan page 喺邊？喺度。那動漫圖是80年代飄零燕，我真的冇啊，因為其實我好多都冇睇嘅，但係咧，我會跟貼呢個 meme 圖同埋呢個 ACG 圈嘅梗咯。即係例如，我好鍾意啲 JoJo 梗嘅，因為我覺得 JoJo 係 art，JoJo is art。我有睇 JoJo，但我未睇晒。我睇咗第3季、第4季少少，同埋第5季同埋第6季嘅開頭少少。鍾意有馬係咪啊？我覺得有馬好，佢嘅性格好好，即係雖然佢係嗰啲點講好咧，比較即
係口硬心軟嗰啲，即係可能對你好似好差咁樣，但係其實佢唔係咁樣咯。admin 25的啊，中學邊間講唔講得啊？好想知咩中學？又唔係講唔講得個問題嘅，而係我覺得冇嘅咧，資源又冇乜用。不過你會知先至讀邊間咯，因為我講完嘅話，我同先至同佢揀。我覺得有 tips 嘅，如果你估到就估到咯。我同 Fiona 熟唔熟 ？OK 啊，同 Fiona 嘅 friend，佢今日咁啱嚟咗我間 cafe 咯。有馬家雀，我嗰間係我上次咪有 po 過校歌嘅，有人估到㗎，有人問我係咪嗰間。如果你估到，我會答你咯。神名過嚟幫你諗啊，多謝你話為咗一個專家。想唔想食雪糕？想啊，真心喎！我雪櫃有雪糕夾餅嗰啲，有啲想食。拜拜，讀書加油啦！admin 冇鹽，咁 in base 都夠深，都唔使斟酌有冇鹽嘅。我知冇就得嘅，我知大家都專業嘅。黃大仙學校 no 唔關黃大仙事。哈哈。我而家原來已經2點啦，想知喺邊？你講緊係我間中學喺邊？想睇扮金嘟嘟住，金嘟嘟係邊個嚟㗎？拉唔食雪糕會辜負咗個奶塊咩？有馬青椒果啊，冇聽呢。你想我有厭定冇？唔使啦，冇大家唔使深究呢啲嘢嘅。即係我哋又唔係即係話一定要綁死大家話啊！你揀咗一個之後唔可以轉。我哋唔會咁做噶嘛。即係你中意我哋任何一個人，我哋都會開心噶，係咪？OK 嘅，又唔使特登咁斟酌話啊邊個係專一，邊個唔專一呢啲，大家睇得出噶嘛，行為又睇得出噶嘛，大家係中意我哋嘅咪得咯，係咪？呢個勁好笑咯！你想我有厭定冇？喂啊，有啲似咧嗰個，有啲似咧嗰啲叫咩啊？嗰啲男朋友咧問女，唔係男朋友，係嗰啲男仔問個女仔嗰啲，咁你究竟而家想我點啊？嗰種嘅情景咯，好笑！你冇轉㗎，好轉嘅。金嘟嘟啊，係喎嗰個咩？你嘟嘟嘟。你佢講咩啊？成為我嘅夥伴嘛？你同樣都咁嘅嘢。金嘟嘟，你嘟嘟嘟嘟嘟嘟嘟。你決定厭？咁又唔使，我又唔希望大家定，即係我冇話逼你哋一定厭定厭，你哋自己揀啦。咁大個人啦，自己 taste 自己知噶嘛，係咪？而家2:05，我諗大概搭3，我喺度搭3左右，我都差唔多啦。見到我隻眼已經開始越嚟越耷，我隻眼越嚟越腫。其實我聽日一定會腫咯，因為我食完杯麵。今日有冇甜品？有。有得食咗啦，先食啦。你係嚟厭嘅，做乜啫？唔係啊！你哋咁樣搞到我好似係大家嘅出櫃對象咁樣咧，好似成件事唔係好，有啲怪怪地啊！大家明唔明啊？大家可以正正常常咁樣嚟睇就 OK 噶啦，唔使咁樣嘅，係咪啊？眼皮開始有啲篤篤地。佢塊面都開始腫啦！我覺得咧，我上次皇室堡嗰日咧啲相係好睇過我之前嗰幾次出 show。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咧嗰日係6點，
夜晚6點，我個人消咗腫啦已經，小卓自信嘅拇指吸引，多謝你。Whiplash 你講你按係咪啊？勁似咁樣咯。我就唔講呢啲啦，我都唔係呢咁嘅人嚟嘅。我係唔會留人嘅，要走就走啦，我唔會逼你留低嘅。期待Dirty Work嚟緊啊，放心啦，好好休息。好啦，我會嘅。咩呢句咧？咩人哋講你愛唔愛我啊？呢句咧係極 drama 嘅一件事嘅嚟，一定係有幾 drama 咧？但係我人生都未經歷過。你問呢句嘢，你問到出口嘅時候，即係代表對方其實就唔愛你咯。如果唔係，點解你問得出口嘅啫？因為你 feel 唔到對方嘅愛，所以你先問呢個嘢噶嘛。咁有咩情況下你會 feel 唔到對方嘅愛咧？就係對方唔愛你咯。係咪？馬鞍山啊，馬鞍山嗰陣係點㗎？係咪側邊嗰條邊嗰個？馬鞍山係第一個啊嘛。啊係咯，係側邊嗰條邊咯。係咩？我覺得皇室堡嗰係最好喎。我覺得啲相最好睇咯。最中意飲咩咖啡啊？其實咧，我係中意飲一杯叫做 Eins Penna 咁樣嘅嘢。我唔知有冇讀錯。嗰杯嘢飲咧係有啲人係會譯做維也納咖啡咯，好似係佢嗰杯咧係下邊係 Americano， 跟住或者 Long Black 啦，跟住上面有層奶泡唔係奶泡係奶蓋咁樣嘅嘢 cream 嚟嘅咁樣咯，我覺得好飲。不過上面有啲人會滲可可粉，有啲人就唔滲。我中意有滲可可粉，嘿嘿，好飲。但係香港冇咯，但係韓國係好普及嘅呢個咖啡，香港好少地方有，又係有，但係少。Hazel 都 OK 嘅，不過你要講話最 friend 嘅話，咁梗係韓國女團嗰班係最 friend 啦，因為識得最耐啊嘛。不要防曬跳得好，多謝你啊！其實不要防曬啦，我冇乜信心，因為我哋比較少跳，同埋咧我哋練得比較少，係咪啊？點醒你有戀愛腦啊？戀愛腦，當你有質疑嘅時候咧，就即係代表，唔係100%。有冇機會飲到我沖嘅咖啡啊？Maybe，睇下咯。嗱，如果你咁啱喺我間咖啡出現咧，我一定會沖俾你飲嘅。不過都要係天時地利人和。首先咁啱嗰日我要有更啦，跟住咁啱你要去到間咖啡啦。咁啱可能唔係好忙，咁我就有多啲時間可以沖杯嘢俾飲俾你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忙得滯，我哋即係有機會可能就我要負責整其他嘢，咁就未必有。跳得好睇，多謝你啊！IU 嘅 Good Day，Good Day 都好耐冇聽咯。IU 都封個嘴咯，封咗呢首歌啦。點嘅咧？我細個好中意聽咯。어쩜 이렇게 하늘은 또 파란 건지 똥똥똥똥똥똥 오늘따라我都想 오늘따라 왜 바람은 더 완벽한지 똥똥똥똥 아직 모르는 척 기억 안 나는 척 그러면 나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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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나 그래 나가자고 얘기할까 눈물이 잘나서 고개를 들어 흐르지 못하게 더 살짝 웃어 내게 왜 이러는지 무슨 말을 하는지 오늘 했던 모든 말 저 하늘 위로 한 번도 못 했던 말我唔敢唱太大聲，費事嘈到隔離屋企人。나는요 오빠가 좋은걸 어떡해秘密魔法없어요。睇
少睇自己嘅片，小草嘅片，係多謝你啊！我自己都會中意睇翻自己啲片，但係純粹係嗰個自我審核，即係我會睇翻自己啲片，哦，呢度跳到唔好睇，嗰度點點點啊，呢度跳得幾好啊，咁樣嗰種咯。唉，我真係想可以自己開到個可以進入呢個不眠嘅遊戲。I'm in my dream，低8度喎，可以啊，想知地址。成長有 feel，多謝你啊！哎呀！咁要快啲鋪啦！咁夜都聽日先好，聽日先鋪咯，冇乜所謂。麥超智今日生日，31個，可以啊，佢唔喺度啊，但係我有唱完佢唔喺度，咁我唱嚟都冇用咯。歡樂嘅時光過得快，係吧？仲有3分鐘。我隻眼已經越嚟越細啦。其實我唔係啊，我眼瞓，反而係我眼好乾啊，即係我唔知點解係隻眼真係好乾。我去唔到睇小翠嗰幾日，靠 fan page 大大，哈哈！感謝大家嘅相同埋片啊，其實好緊要喎，我覺得呢啲相同埋片可以俾更加多嘅人可以睇到我哋。咧除咗喺現場支持我哋嘅大家，仲有一啲可能嚟唔到啊，或者係未有呢個決心上嚟睇我哋，但係又想留意下，或者係根本唔識我哋嘅人都可以睇到啲片同我哋啲相。早啲休息，大家都早啲休息啦。尤其是聽日要返工嘅，我聽日係冇咁早要起身，所以就唔使咁早啦。嘿嘿，我聽日唔使咁早起身。眼乾係正常，因為真係一日都開眼。啊？值得俾更多人欣賞。靠你啦！靠你啦！你係會幫我 po YouTube 嘅片咯？暫時應該係得你會幫我 po YouTube。今晚有2點，easy 啦。平時係一定起碼超過2點咯，我係。好啦，唱埋生日歌啦！唔知有冇喺咪度生日嘅呢位朋友？人生最大願望就飲多我沖嘅咖啡啊！希望可以啦。如果到時我真係有一日可以開到自己間咖啡嘅，咁我就係咯，隨時都可以沖俾你哋啦。首歌係點㗎？係生日快樂歌。Happy birthday！睇翻個 friend 個名先，叫佢咩名啊？開始講嘢唔係好想用力啦。麥超智，但點解你講？其實點解你個頭像係希特拉嘅？我純粹好奇問一問啫，你可以唔答嘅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麥超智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唔緊要啦，大家生日都生日啊！我開始亂咁講嘢啦。點解係咯？係咪已經冇咗啦？啱啱叫我幫我慶祝生日各位，我冇同過邊個唱？好啦，送俾大家即將會生日嘅人，同埋生完日嘅人，今年會生日嘅人，下年會生日嘅人，或者上年會生日嘅人，大家生日快樂！耶！哦，OK，你喺度嘅，好嘅，好嘅。喺邊咩？得個嘅。你又多謝，又關你事嘅，大家都今日生日係咪啊？
係啊，各位生日快樂啊！生日快樂！大家生日快樂！原來係你生日，係咪真係你生日㗎？你就係麥超子，麥超智，係啦。呢個頭像係同 friend 一齊講，咁呢個 friend 係咩啊？呢個 friend 係都係希特拉。點解你哋係 fans？大家1歲生日快樂！恭喜大家！哦，上次有個 friend，唔係個 friend，有個 fans，我發現咧，原來你哋係會即係幫我哋計住時間，即係你哋會同我講話，哦，原來我哋嗰日係 Idol Girls 公開嘅第100個月咁樣，100個月快，唔係100個月，1個月快樂咁樣。我自己都冇數啊，其實幾 warm 㗎，你哋就會幫我哋數住。佢係奧沙瑪邊拉登定利登？我係 Hitler， 奧沙瑪邊拉登係拉登係我沖咗涼啦。好啦，開到一陣咯，2點半咯，我仲有少少精神嘅，見大家都好似唔走咁。公開紀念日，係啊，公開紀念日冇錯，因為我哋未出道，所以我哋唔係出道紀念日，我哋係一起身嘅公開紀念日1個月。我記得好似唔記得咗係幾時。總之我收到信有寫啦，跟住有啲人喺 message 同我講啦，有啲人係po 相，跟住 story 都有講啦咁樣。感謝大家，你都頂住。咁又唔好，你哋咁樣 challenge 我咧，我就開到聽朝噶啦。把聲好溫柔，因為而家開始冇力啦，講嘢開始冇氣冇力冇中氣，缺少咗啲中氣。我對眼油咩啦？黑變係咩嚟㗎？由咁樣變成咁樣啊！OK get 到你啦。我瞓啦，你哋先去散水，真嘅開到聽朝，唔好咁慫恿我啦，我係唔會陪你哋癲㗎。下次再講啦，繼續拉俾你啦。你返嚟啦，我差唔多諗住熄 live 啦，搭半啦，今次搭半真係緊要咯，遲啲揾下仲有冇機會可以再開 live 咯，係咪？我瞓你就去揾，咁你咪搞到好似偷情咁樣咯，做乜嘢啫？新嘅直播背景啊，係咪啊？咁樣又光猛啲。準備瞓好啦，瞓嘅大家就瞓啦。開到聽朝先飲咖啡，我飲咖啡係冇用。係啊，你睇下，我俾蚊咬咗個米奇出嚟啊！睇唔睇到啊？呢度一個米奇老鼠喺度，佢咬咗我4笪咯，跟住有3笪係黐埋一齊變咗個米奇老鼠。係咯，大家偷情咁樣嘅，做乜嘢啫？光明正大咁睇咪睇咯，唔係心心嚟㗎，係米奇老鼠嚟㗎，真係好衰，好痕啊！勁痕咯，啲蚊咬我，因為咧我係屬於嗰啲，即係佢係會好腫好紅嗰啲嚟嘅。但係因為我唔拗佢，我特登唔拗佢啦。跟住唔拗咧，佢就會一路腫咯。反而我拗佢咧，佢就會散咯，嗰啲血係咪啊？拗咗20幾個位，你去咗邊度啊？你去咗森林啊？已經請假，正。我係支持射波嘅，不過我會食 live 嘅。光明正大咁偷情，唔好偷情啊！各位，偷情係唔啱㗎。好痛。Fiona 特別開 live，Fiona 比較怕醜。係啊，你要鼓勵多啲佢咯，再鼓勵多啲佢。
我都有啲似咯，呢個 emoji 好痕啊！搽無鼻的，我冇無鼻的，嘻嘻。我唔拗佢就唔痕啦，但係咧啱啱點咗佢家下好痕，所以我而家決定拗下佢先。我通常係用暴力解決咯，即係打十字啊，跟住狂吉佢，吉到佢痛咁就唔痕啦。噔噔噔，數卷蚊中意飲嘅血，我唔知喎。啲人唔係話咩有嗰個咩血型嘅咩？即係有啲人中意，唔係有啲人中意，係啲蚊。啲人話咩蚊中意 A 型血啊，定 O 型血啊？跟住有啲人又話係睇下你血入邊嘅水分多唔多，我都唔知邊個真定假。是但啊，好痕啊！其實我認真咁樣睇啦，好似唔止3個咬痕，好似有幾個咬痕，好痕啊！啲蚊真係好毒啊！蚊可唔可以絕種啊？唔絕蚊。夏天最憎就係蚊，係咪 O 型血啊？嗱，我好似唔係 O 型嘅喎，我冇捐過血，我唔係好清楚，但係感覺上我好似唔係 O 型。雖然係有機會嘅，因為我好似我阿爸阿媽都係 A 嘅，咁我有機會係 A 或者 O 咯。有人鍾意吸血，講錯嘢啊！啊，吸血鬼中意吸血。鼓勵我開 live，OK 嘅。B 加，即係咩？吓？咁我就要去睇下驗下呢嗰啲捱夜啊，黑眼圈係嘅，不過算啦，我捱唔捱夜都有。多謝你啊！唔關血型，關體溫。哦，我體溫係偏高嘅，我自己都覺得係，即係我好容易好熱咯。上次咧，我同嘉聯咧，我同嘉聯搭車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佢行，即係佢落車嗰陣咧，佢會經我個位嘅，跟住佢坐喺我個位度啦。佢話：哇，咁熱嘅你咁樣。我體溫係偏高。啦，小學手冊冇寫血型，冇啊！小學手冊點解會寫血型？你哋小學手冊會有嘅咩？點解有隻狗仔喺度嘅？Asa 血型 ，Asa，點啊？你哋識唔識震嚟啊？Asa，等等 ，Monster came to conquer baby hello what's up？故事發展開始偏向另一面，係咪啊？嗱，我係 B 型咧，就件事冇咁簡單。小學有嘅咩？我冇喎，我小學冇驗過血呢啲嘢嘅喎，定係嗰啲咩健康手冊嗰啲嘢啊？嗰陣細個小學未去嗰啲咩保健嗰啲嘅，即係除咗牙科保健有另外一個噶嘛，另外一個唔記得咗咩，但係嗰個好似都冇查血型嘅喎，我記得。好似如果冇記錯，OK， 我而家 out 咗一陣，我知啊，我知 A 加 A 只有 A 同 O 啊，所以如果我係 B 嘅話就事情冇咁簡單啦，年代唔同咗係咩意思啊？我而家好敏感啊，對於年紀呢件事，大家講年代唔同咧，我就知大家喺度話我啦。我係 K 型，可能真係咯，我係外星嚟啊，我唔係地球人嚟噶，所以我喺地球會過敏，我要離開呢個地球。好痕。我有時會諗咯，即係如果世界毀滅會點啊？如果即係啲人咪成日講今年會有嗰啲毀滅性嘅天災，香港都有機會有海嘯嘅，我喺度諗，會點呢？
好似都冇得點咯，我都唔知可以點喎。如果世界末日可以點喎？永遠18，冇錯，我18，嘿嘿。離開地球表面好唔好啊？去呢個遙遠嘅宇宙，會唔會有一日連宇宙都冇埋？即係佢話宇宙係膨脹緊定係收縮緊？啲人唔知啊嘛。咁如果佢其實係收縮緊咧，咁樣買，就算佢膨脹緊，佢都有一日會收縮噶嘛。咁佢當佢收縮去到一個點嘅時候會點咧？有時會諗啲咁嘅嘢，諗完就諗唔到就錄完啦。我所看見嘅未來，世界末日最後一件事想做咩啊？應該係同我屋企人一齊咯。生咗智慧齒未？生緊啊！生咗一半咯，冇生晒喺右邊下邊，但係我4邊都有，所以爭在睇佢生唔生咁解嘅啫。由零開始，最後亦會歸零，係咪啊？所以我都唔知啊，是但啦。我幾中意睇呢啲嘅話題嘢，不過睇完就算，因為唔會得到一個答案，所以好多唔同嘅可能性。講嘢開始迷，係啊，夜晚就係咁啊，講嘢好似冇乜重點，大家唔知我講啲乜嘢。打埋晒，我好似係打斜生，佢又未到去打橫，但係又唔係打直咁樣生喺度咁，即係我已經可以 feel 到佢嗰個牙肉嗰個牙冠嗰個嘢咯，所以我都唔知。開始咩叫小菜開始就關機啊？咁我係開機定關機？我係開始定係已經要關機？定係開始關機？你冇智慧，咁咪好咯。爭智慧齒不知幾麻煩，又痛又要剝喎。剝完之後咧，呢度會腫㗎。有冇見人咧剝完智慧齒之後咧都瘀咗一笪？跟住咧，同埋咧，我箍個牙啊嘛。咁我咧辛辛苦苦箍完個牙，俾佢生出嚟，跟住就頂到我啲牙歪晒咁樣。會，我暫時未歪啦，但係如果佢就係生多啲嘅話咧，驚佢會歪，我唔想佢歪，因為我顎骨唔大，我要剝咗4隻牙，我先夠位箍牙咯，即係先至夠箍晒啲牙，做一個靚嘅形狀，所以千祈唔好生出嚟，夠啦依家，唔好再生，會尖啲，真係咩？晚安，係我差唔多啦，仲有1分鐘，一星期開始啦，考慮下，唔得㗎，其實有時都未必真係得，冇時間咯，可能我手機有10%，哈哈，夠做。快啲瞓，好啦，差唔多咯。30分啦，晚安。總嗰陣要出 show，我係搞唔掂啊，所以我之前想剝，但係就冇剝到咯。好啦，大家再見，早唞啦，早啲瞓啦。開到3點95點，我隻眼開始頂唔順，我個人精神，但係對眼唔掂。晚安，再見咁多位，早唞。記得做出聲。好啦，我做啦，拜拜。唔係，但係佢哋唔想做嘅，我就逼唔到佢哋做嘅咯喎。拜拜。係啦，大家唔好再過嚟偷情啦，快啲走啦。我扮見唔到啦，我唔知。拜拜。又整面圖，你咪要推我落懸崖啦。好啦，早唞啦，炸咗，再睇下，早唞啦各位，拜拜。filter 到黐得幾實，拜拜。